Hello，Winnie 啊，今次介紹第二間東莞匯華國際飯店嘅商務套房2610號房。好啦，一入嚟有個大衣櫃啦，大衣櫃入邊呢就有夾萬啦、一次性拖鞋啦、浴袍啦，但係冇多張被俾你用㗎吓，要凍嘅時間就要打電話落前台話俾你聽，喂，我好凍啊，要攞多張被啊，咁樣啦。另外一個小型嘅浴缸可以浸浴啦。咁佢呢個房呢就冇一啲朗口嘅液俾埋你用嘅。咁可能你要問樓下啦。咁另外風筒啦，舊款風筒啦，沖涼液、洗頭水啦。好啦，呢啲頭灑、手揸花灑。另外兩支蒸餾水，依個位置可以等西裝嘅，依度可以等行李嘅。咁一個大電視啦，依度有張梳化，方便你同客人朋友一齊喺度傾偈傾生意。咁呢個就比較貼心啲啦，呢間房。咁佢有埋個電腦，有埋個 hard disk，咁你就可以做公事上嘅嘢啦。咁樣好，俾埋個房你睇先，房亦都有一個大電視，咁佢個雪櫃唔知點解就擺喺呢個房嘅入邊，可能方便你夜晚飲啤酒啊、飲汽水啊、食嘢啊咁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係大床房嚟嘅。好，咁而樓下呢嘅觀景呢就係民居，咁但係呢出酒店嘅左手邊就有好多足浴啊、食肆啊、火鍋啊，方便你食嘢嘅。咁呢個就係佢全景啦，因為而家日頭呢就比較拍得清楚一啲，可以睇到呢度嘅全景。好，咁其實呢我都會覺得個雪櫃呢應該擺喺出邊會好啲，咁方便大家咯。咁但係呢間房呢就冇呢個露台位置啦，咁淨係得呢個大窗戶俾你睇返，望住對面嘅酒店。對面就有間匯美酒店。咁依間房喺 Trip.com 度訂呢就係485蚊，485蚊。咁希望你喜歡 Winnie 介紹，訂閱多啲，點讚多啲，分享多啲，咁 Winnie 就拍多啲片俾大家㗎啦。多謝你嘅支持，多謝，拜拜。